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煲呢個湯呢，就係節瓜、蠔豉、發菜、瘦肉湯。孕婦飲咗可以促進胎兒嘅生長發育，所以呢，要飲多啲發菜啊、節瓜、蠔豉湯。阿媽廚房，呢個就係條狀嘅發菜，呢個就叫一餅，另外一個係三角形嘅，叫做三角盞發菜。中大喺2007年發出一個檢測市面發菜嘅報告，就話41個樣本裏面有14個係假嘅發菜。假嘅發菜食法唔同嘅，係好似爽嘅。如果你食開真嘅發菜咧，你就食嗰時你就先知道。各位可以分到呢兩種蠔豉嗎？呢個就係韓國嘅，呢個日本嘅。韓國蠔豉嘅價錢咧就比日本嘅當然係平。我喺超市見到咧就係急凍蠔豉、港島蠔同埋韓國蠔，兩個未曬乾之前嘅 size 咧比較上咧都差唔多。即係你好難分辨，半生晒之後咧你就分到啦。嗱，呢個顏色深啲，呢個日本嘅係淺色少少嘅。日本蠔豉咧就有分體積，我1蚊大餅嚟到比較下。呢個做2L、3L 咯就係大少少，但係今年咧係缺貨，你買翻嚟一定要擺落冰格，咁啊你可以放好耐都得噶啦。係咧又會發毛噶，都幾有用處。蠔豉個殼叫做毛麗，中醫藥常用藥材之一。有醫嘅原粒花生，唔好話剝咗啲衣先嚟煲湯，原來佢係好有作用嘅。呢個冬菇係日本種，內地種原木花菇。如果各位喺出邊市面見到98鬆啲蚊斤嘅日本花，咁你自己要諗清楚佢係唔係真係正宗嘅日本冬菇啦。咁呢3類呢，痛風人士同埋尿酸高人呢，就千祈就唔好食啦，就會引起啲痛風症發作噶啦。咁而家呢，我用凍水浸咗佢呢，用水浸咗發菜先。乾淨嘅發菜呢，你唔使點樣打理嘅。我而家俾你睇一睇啲發菜。嗱，第一次沖洗啦，第二次就係浸啦，冇乜沙嘅喎，睇個底幾清，個色啊梗係有少少啦，但係唔會話好深色嘅水走出嚟噶嘛。但係有人話俾我聽，假嗰啲呢，好深色嘅水嘅，成日洗啲花生眉豆同埋蠔豉，刨咗啲毛，沖一沖佢，將個頭同尾。咁啊留翻成個，切咗個腳出嚟，頭殼頂呢個黑色嘅部位啦，留翻啲靚仔嘅部分，照掉埋落去煲湯。將肉切開一嚿嚿，肉眼係煲湯係甜啲嘅。加2.5 litre 嘅水，我哋落咗啲花生眉豆落去先，蠔豉、冬菇同埋腳一齊放，落片薑，煲咗起啲滾水先，放啲肉眼落去。過佢，水滾咗啦，咁我哋可以落肉啦，跟住落埋節瓜，瓜冇切到一段段，係好難煲得開嘅，所以肉一齊放。哇！地間都聞到啲好香嘅冬菇啊、蠔豉味道嚟，加啲發菜落去啦，碎嘅加埋落去啊，唔好嘥啊，好快要腍噶啦，唔使咁耐嘅。煲好嘅你睇下，你睇佢煲邊全部發菜嚟，呢種係帶少少綠色。呢個出嚟了，就蠔豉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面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